咁喺今日條片開始之前呢，首先同大家拜一個早年先，祝大家牛年身體健康，恭喜發財，事事如意，心想事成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去睇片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。今日咧，我會一條片裏邊介紹兩間唔同嘅拉麵鋪。有一間咧，我諗大家都好熟悉㗎啦，就係 Kinden 拉麵啦。Kinden 其實而家喺多倫多已經開咗好多分店。就算連我哋列治文山即係 Commerce Gate 嗰間咧都開咗好耐。但係因為佢最近咧做緊一個春季優惠，所以咧我今日同大家介紹一下佢個優惠。而另外一間咧喺多倫多亦都開咗，我諗睇下先，佢之前有兩間分店，一間係 Downtown， 一間係 North York。啱啱萬錦嘅分店咧，亦都正式開幕啦。佢就係日本嘅過江龍店。亦都係攞過米芝蓮一星，係一星喎，唔係米芝蓮嘅推介，係真係攞過米芝蓮一星嘅金色不如歸。咁我哋首先嚟睇下金色不如歸嗰個拉麵先啦。我今日嗌嘅呢就係佢哋其中一個招牌拉麵，佢個湯底呢係用咗好多大蜆去煮嘅，所以呢應該飲落去嘅時候呢係會同其他嘅拉麵鋪嘅湯底呢有啲唔同。招牌蜆湯醬油叉燒拉麵，咁配料方面咧，你就見到有啲蔥花啊，有啲香蔥絲，有少少筍，跟住有塊叉燒。而麵方面咧，佢就話係自己喺呢邊個鋪頭嗰度打嘅，唔係工場交嚟嘅。咁除咗呢啲正常嘅配料之外咧，其實你仲見到呢啲有少少，而家唔係好清楚。佢係一個牛肝菌醬同埋一個白松露油。但係因為始終係外賣啦，所以啲嘢翻到嚟，頭先我揸車可能快得滯，啲嘢翻到嚟散晒。呢個麵咧，我一打開嘅時候咧，聞到嗰陣香味咧，真係同平時嗰啲拉麵館好唔同嘅，所以我急不及待試一試先。蜆肉味係非常之重，咁個醬油咧亦都唔會話教得好鹹。湯底方面咧，除咗蜆肉味好重之外咧，佢嗰個牛肝菌醬加埋嗰個松露油咧，係令到你成個湯底嗰個層次豐富咗好多嘅。嗱咁麵身呢啲就因為係始終外賣啦，始終都冇你喺鋪頭食咁靚噶啦。佢個麵身咧做得好煙韌，麥香味亦都好重。我可以大膽講句係我暫時喺多倫多食咁多拉麵鋪咧，呢間係我暫時食咁多最好食嘅一間。個麵未試其他嘢。叉燒咧就係薄薄咁有兩片嘅，係下邊係肉啦，跟住上邊有一層薄薄嘅肥膏咁。叉燒咧就真係有啲失望啦，食落去又鞋口又韌，已經切到咁薄薄。雖然嘅豬肉係咁香嘅，但係唔會話入口融化嗰一種。佢呢碗麵咧就賣15個半加幣，其實係平過佢香港嘅定價嘅。咁食呢一個麵咧，我就冇對比啦，因為我未去過佢日本嘅本店，亦都未去過香港嘅分店，亦都未去過佢 Downtown 同埋 North York 嘅，即係多倫多 Downtown 同 North York 嘅分店。所以咧，今次其實係我第一次食佢哋嘅出品。麵咧就真係做得好好，湯咧亦都非常之香，好特別。但係個叉燒咧真係好失望。15-16蚊一碗拉麵咧，聽落就好似唔係好貴啦，即係多倫多基本上都係咁上下價值。但係佢嘅拉麵咧，頭先你見到啦，係淨係得叉燒同少少配菜香葱，蛋都係要收錢嘅。其實基本上加親啲乜嘢咧都係要收錢嘅。如果你想要一隻溫泉蛋咧，係要加2蚊雞。咁但係我今朝早餐咧食咗好多煎蛋，所以我就冇加佢嘅溫泉蛋啦。跟住落嚟咧就係 Kinden 拉麵推出嘅2月份春季特惠套餐，咁16蚊99咧你就可以有拉麵一碗啦，小食一個啦，同埋甜品一個嘅。小食咧佢就有炸雞啦，有2款唔同嘅炸雞，基本上就係辣同唔辣啦。蛋糕咧就有呢個黑芝麻嘅 cheesecake 或者係抹茶嘅 cheesecake。跟住拉麵咧都有好幾款俾你揀㗎。我哋今日揀嘅咧就係佢嘅招牌豬骨湯底叉燒拉麵。咁同頭先金色不如歸比咧，即係少咗好多嗰啲咩牛肝菌啊、松露油啊、嗰啲葱絲啊咁樣。麵質亦都好唔同啦。我哋今日揀佢呢個咧就係粗麵，但係 Kinden 嘅麵咧就會跟埋溫泉蛋啦，就唔使另外加錢嘅。叉燒嚟計咧，佢係厚身少少，但係就冇頭先嗰塊咁大塊。Kinden 拉麵咧，其實我都食過好多次㗎啦，我諗大家好多觀眾都應該食過好多次，因為佢喺多倫多都開咗好耐。其實我最中意始終都係佢喺博雲街嗰間 Commerce Gate 呢間咧，我就覺得係啲麵咧好似係冇咁好食嘅。
但係16蚊9毫9，有甜品有小食有拉麵，冇得輸啦，係咪？個湯底咧就同之前一路都冇變啦，就係一個奶白色嘅豬骨湯底。咁但係佢調味咧就冇頭先金色不如歸咁清嘅，佢呢個係濃味少少，你亦都食得出好重嘅胡椒粉味嘅。咁所以食起上嚟咧係刺激啲嘅。頭先金色不如歸嗰個咧就係海鮮味好重，尤其是係個蜆嗰方面啦。同埋個湯底係清啲嘅。麵身嚟計咧就真係唔夠頭先嗰間靚啦。雖然佢係粗麵啦，但係咧佢食起上嚟係冇咁彈牙。第二咧就係佢個麵嘅麥香味咧係冇頭先嗰一個咁香濃。Kinden 嘅叉燒咧就真係做得好好嘅，入口溶化，跟住嗰啲豬肉味又甘香，食落去咧肥瘦適中，係非常好食呢個。嗰個流心狀態做到啱啱好，唔會過流，亦都唔會過實。醬油味亦都食到嘅，亦都入咗個蛋身啦。所以即係佢個醬油一係就夠味啦，一係就浸個時間夠耐。咁我今日揀呢個就係唔辣嘅，就配咗少少乾蒜頭啊，有少少子薑啊咁樣啦，3大嚿都幾厚身。咁個雞入邊就係咁噶啦，佢本身已經切開晒一半一半噶啦。佢個雞咧係醃得好夠味噶啦，炸嘅時間亦都唔會過長。加埋因為佢係雞髀肉啦，黑肉，所以咧係非常之嫩滑。佢個調味入邊有啲薑汁嘅味道咧，所以食起上嚟係非常之香嘅。佢個雞翼不嬲都做得好好食嘅，真係。跟住到最後就試埋個芝麻芝士蛋糕，咁今餐咧就圓滿結束啦。勾入咁多樣嘢咧，最好食係個芝士蛋糕。不過我衰嘅，我自己中意食甜嘢啫，仲要係芝士蛋糕。加埋咧，頭先食咗咁多鹹嘢咧，有陣時食翻一件甜嘅蛋糕，嗌一陣就沖杯咖啡飲下先，又真係幾爽嘅。呢個蛋糕咧，我諗好多人都會適合食㗎。芝麻味香濃啦，仲係烘焙嗰隻芝麻，即係你食到少少烘焙味嘅。但係個芝士味咧唔會話好搶。咁我知道有好多人都可能好怕啲芝士蛋糕，芝士味太濃。咁但係佢呢個就唔會嘅。咁食完2間嘅拉麵之後咧，其實都各有所長嘅，即係就冇話一間贏晒。咁亦都冇話一間做得好差，差到冇人會翻去咁樣。因為其實2間都係大牌子啦。咁但係我點解對金色不如歸咁有期望呢？就係頭先講過啦，係日本過江龍，亦都係米芝蓮1星嘅餐廳。咁所以我對佢嘅期望係特別高嘅。但係呢，無可否認佢個麵身係真係一流，非常之靚，非常之麥香味重。個叉燒呢，真係就麻麻地啦。叉燒呢 Kinden 係贏佢10條街到啦，我諗。咁加埋 Kinden 咧，佢而家做緊呢個優惠啦，就係由而家去到2月21號。咁2間鋪頭咧都有得網上訂餐嘅喎。頭先我都係網上訂餐，跟住訂完餐就去攞。你又可以校好個時間啦，你中意幾點攞就幾點攞。所以呢一個係非常方便嘅。詳細嘅餐牌咧喺佢哋個網站嗰度就會可以揾到噶啦。今日嘅影片嚟到呢度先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視頻咧，就記住去訂閱、讚好、留言同埋分享咯喎。我哋下次再見，多謝晒收睇，拜拜。